我哋就係嗰度嘅村民啦。跟住呢度咧，晚上就會舉行螢火晚會。跟住就有兩間屋仔，又係有啲凳俾你休閒。跟住最特別咧，就係呢個鐘仔。呢個鐘仔咧係好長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咧就有一個清唔知咩嘅姿態，就係攞嚟俾我哋做任務嘅。跟住我哋行落去啦。呢度咧都幾長嘅個梯，下面都有任務。去玩水，咪睇到好大嘅流水聲啊！點會沖走咧？哇！係啊，係咯，我哋行入啲好唔好啊？黐線，行入少少咯，唔好咁入啦。但係可以玩水嘅呢度，我都唔明點解嗰啲人可以攤喺度咁耐，喺度游水。梗係凍。係啊，好清啊！不過就好清。玩水啊，好凍嘅。而家咧，我哋咧就行呢個木板啦，3、2、1開始。哇，好搖啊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成功！唔係好搖啫，2、3、4、6、7、8，耶！咁就得啦。唔驚，唔使驚。好叻喎，叻女，慢慢放。呢個雞翼啦。放低一隻，放低一隻。你行一下。放啊！咩事？耶！俾妹妹，俾妹妹。爹哋教我唔可以太近個爐。哇！呢個金黃色睇落去好好味喎。拍到呢條。睇個螢火晚會開咗未？但係陣間仲會放埋煙花添㗎。我哋咧，佢咧就會俾埋個路人燈你嘅，有一片黃燈同白燈。呢度夜晚幾靚。唔好行咁近啊！褪後啲。
嗯。我喺呢度都好暖咯喎，就係燒到變藍火咯。點會就係燒到變藍火啊？你哋唔好行啊！哇！好靚啊！係喎，呢邊喎。Shit！到呢邊啦。你哋今日打劍嘅片段啊！我喺中間啊！係啊。BB 們嘅決鬥。係啊。豬隊友。啱我嘛？咩啊？你要睇過啦呢啲。好啊。BB 們嘅決鬥。我啱先睇過星星得咁多㗎，得咁細㗎。星星其實得咁細㗎，咁樣計㗎。有啲星星好明顯，但係有啲會日燈日有先見到嘅。